大家好啊！我哋又嚟到第二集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上隻咁快，因為唔少冇插到電添，所以我而家一路插電一路玩。我呢個拍片程式卡繼續收嘅。呢個系列應該會進行好耐嘅，希望你雞仔唔好跟過嚟。冇乜嘢呢度就做我哋跟住有木頭拎咗。咁少木㗎，揾到木出㗎。哇！原來怪㗎。同你講千唔好開怪，唔係會非常危險。講你都怪到極點。刮木，拎咗。掘多啲木啦。我哋有可能應該會唔好食蘋果，唔好咁浪費，即係食薯仔啦。薯仔生嘅千祈唔好唔係夠啊！